Hello，我哋翻嚟 Cool Om Channel。哇！今日咧係咪喺屋？係咪喺我哋嘅屋企啊？梗唔係啦，我哋間餐廳喎。呢間餐廳咧，我同呢度做 hot chocolate，然之後可以加 marshmallow 甜添，我就加咗佢。而家我哋喺餐廳裏邊等緊食物。哇！到咗飲品，哇！勁嘢喎！我唔捨得飲啊！我唔知係開 chocolate 我都唔捨得飲啊！你幾靚啊！都試試啊，但係我唔試過 marshmallow 原來 ring。時間仔啦，忍唔到。試下呢啲 cream 啊，又有 marshmallow 噶嘛，好正啊！我哋到咗呢個 pancake，係 keep meal 咯。哇！哇！好細煙啊！哇！好正。對。又嚟啦！又嚟開始啦！呢個我哋有嘅 egg roll 啊！哇！知道。有啲咩材料咧？呢三五雞蛋有少少 spinach，仲有荷蘭醬。哇！牛肉第三碟，唔該食呢樣先啦。蛋啊蛋！哇！可能大陸個黑椒正。呢個係 potato scone，但係嗰個蛋正，試唔試啊 ？potato scone。真係用咗薯仔整啊！西餐食啦。